嗱，今日我教大家咧一個好住家嘅方式斬呢個雞。首先就頸同埋頭唔要噶啦。首先我哋剁開個頸同埋頭先，喺呢個位一刀落去。呢個位嗱，你呢個手咧，你捉住個雞翼就得，你捉住個雞髀就得。呢個個人嘅一個手法嚟嘅啫，冇所謂嘅嚇。我啊中意啊捉住個雞翼呢個位，因為我刀夠利啊嘛，嚇喺呢邊斜角呢個尾龍骨。尾龍骨嘅邊，因為你尾龍骨係斬唔落㗎，尾龍骨嘅邊就喺呢度輕輕劏佢一刀，嗱入晒去㗎啦，跟住喺呢個位嗱用呢個手唔好破開佢，嗱咁呢隻雞就一開二㗎啦，OK 嗱起個翼。喺呢個位咧，嗱，再俾你睇多一次啊！喺呢個位咧，你個刀攝落去，一界落去就其實擘得開咗噶啦，嚇！斬咗個翼，擺埋一邊先。到呢個髀位，喺呢個位咧，輕輕界佢，反翻過嚟，喺呢度入，切落去，再斬一個髀出嚟。OK。喺呢度啦，嗱呢邊咧就雞胸肉嚟嘅，呢邊咧就雞耳道，呢一節咧就雞尾嚇。咁樣我哋喺呢一個位，即係將呢度一開二分類咗佢，擺埋一邊。嗱點樣起骨咧？喺呢個手淨係捉住啲肉，撳住嗰個骨，你一拉佢。就成嚿雞胸肉出嚟㗎啦。咁樣我劏埋呢一下半隻，個刀位攝落去中間一樣，拍出嚟。一條蚊尾龍骨啦，同正話一樣啦。起個雞翼先。嗱，呢咁樣零零散散咧，如果你要美觀咧，就唔好要啦，剁咗佢啦，嚇，唔係個條條揈嗰度咧，就美觀就唔係咁靚咯。OK， 一樣起埋個雞髀，嗱咧雞攞油又唔要噶啦嚇，因為成嚿肥油嚟嘅。嗱一樣雞胸。雞耳道，將佢一開二分類咗佢。雞胸肉起骨。嗱，我哋排隻雞咧，首先就排個胸肉喺下邊啦。兩幅胸肉，嗱呢啲咁嘅味咧，我哋就唔要噶啦，唔美觀啊嘛。如果你話要食到佢薄啲咧，其實呢度雞胸肉咧有兩層嘅，你就可以將佢一開二打開佢，有兩層。咁啊，首先就下邊嗰層，輕輕拍一拍，唔好俾佢脹卜卜厚厚咁嘅樣啊嘛。OK， 嗱，呢一嚿擺落去先。嗱，如果斬雞，你哋冇可以好順暢咁樣斬到好均勻咧，其實有一個方法嘅，就係擺好個刀先，咁樣落，你隻雞就肯定好靚噶啦。嗱呢度可能有少少酸啦，不過要靚雞就係咁嘅樣噶啦。嗱，嚿嚿都好均勻噶。嗱，另外一邊嘅雞胸肉一樣啦，一樣斬翻去啦。擺上去。接落嚟，我係斬雞耳道同埋雞尾呢幅啦嚇。嗱，一時前邊呢邊咧有少少唔係咁美觀，你就即係斬咗佢啦。雞內有唔要噶啦。嗱，雞耳道咧好多時候我都係用正話所教你哋住家嘅方式嘅，因為雞耳道本身個骨好大嚿同埋入邊係比較滑少少啦所以一樣我會用咁嘅方式嚟斬。
因為本身雞耳度咧係好大嚿嘅，如果你斬得太大嚿咧，就食落去就即係有啲辛苦啦。嗱，呢個肥油咧，後邊呢啲可以唔要㗎嚇。斬埋另外一邊嘅雞耳度。不過咁樣斬咧，就肯定你啲雞斬得好均勻、好靚。好啦，咁你又分類到雞胸肉嘅中間，雞耳度喺旁邊。OK， 好啦，嚟緊我哋就斬雞翼。嗱，雞翼咧喺中間呢個位咧開咗佢。OK， 嗱呢個位咧就真係好我小心啦嚇。因為本身雞翼嗰個骨咧係好韌好硬嘅，嚇。用翻正話我所講嘅住家斬法，嚇。先擺個刀落去，OK。嗱，雞翼尖你哋自己決定要唔要啦嚇。喺我鋪頭啊，基本上冇俾客仔食噶啦。呢度一開二，好啦。斬埋另外一邊雞翼，嗱呢個就係我斬雞髀嘅方式。首先凍上嚟，呢邊最厚嘅肉嚇，最厚嘅肉喺呢邊啊嘛，最厚嘅肉呢邊咧就將佢破開佢。OK， 嗱，依家咁樣切。嗱，雞髀你就唔好斬得太細嚿啦，啊，因為咁樣開咗咧，你太細嚿就感覺唔到嗰隻雞髀嗰隻感覺㗎啦。冚翻上去，擺喺中間，另外一邊一樣。好啦，成隻雞就咁樣斬好啦。